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期貨浪人啊，歡迎翻嚟第270次每週和你傾啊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啦，即係世界盃就終於都完結啦，咁啊，恭喜西班牙就贏咗世界冠軍啦，重奪翻16年啊，我冇記錯咧，16年啊，唔知大家又估唔估得中咧咁樣？不過即係大家最關心咧，應該係打風啦，係啊，咁啊，終於踏入咗風季啦，香港第一個風球咧就已經嚟嘅，咁啊，記得大家就小心啲啦，盡量留喺一個安全嘅地方啦，咁樣係啦，好咁啊。先講下嗰個情況，即係個市況先啦。咁啊，即係過去嗰個禮拜啦，咁啊，全球經濟上面咧都有唔同值得關注嘅議題嘅。即係較早前啊，即係就出咗個 CPI 公佈咗啦，咁啊出現咗回落啦。但係嚟緊下個禮拜先係戲肉啊。咁啊7月29日啦，咁啊就會召開新一輪呢個議息會議㗎。咁啊亦都討論究竟加唔加息咧咁樣，大家又點睇咧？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。係啊，咁啊另外啦，科技股啦，咁啊。半導體同晶片板塊咧，亦都係出現咗呢個集體拋售咁 AI 股亦都受拖累。咁再加上講咗好耐嘅美國同伊朗嘅局勢咧，繼續維持住緊張啦，搞到啲油價又再次推高啦咁樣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大家要即係嚟緊呢個禮拜，即係上個禮拜都有呢啲嘢發生咗。咁我哋再睇下每一個市場個表現啦。咁啊，港期即係上個禮拜表現咧，都算係咁多個市場入邊咧最硬淨嗰個嚟嘅。即係雖然佢呢度都係叫即係窄幅上落啦，呢度咁樣突啦，窄幅上落啦，係啊。咁啊，不過仍然都叫做咧，即係佢去過最近期嘅高位，即係。去過佢就近期高位啦，即係上過25,200啦，咁亦都即係 keep 住25,000呢個水平嘅。而另外黃金方面啦，即係上個禮拜都離強，即係都有一個強勢嘅反彈嘅。不過個反彈又係唔係好耐，係啊，咁啊星期尾又跌翻落去。咁道指走勢亦都係弱啦，咁一直受壓。咁啊整體未見太大意識嘅。咁啊納指啊，咁啊更加唔使講啦，俾啲科技股咁樣拖累，咁啊表現更加唔會好啊。咁究竟下個禮拜即係？我哋預計個市場方向係咩咧咁樣？係啊，咁咪都道指啊、納指啊，係咪繼續要沉淪落去咧咁樣？係啊，咁啊，港期會唔會有機會見頂咧？咁啊，大家就一齊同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啊，嚟緊呢一個禮拜，睇下我哋嘅重要位置喺邊度，同埋點樣部署啦。好，咁我哋先講翻港期先啦。咁啊，港期其實上個禮拜都窄幅上落啦，先講過啦。全個禮拜嘅波幅咧，哇少啊，得630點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基本上啦，今日星期一即係第一棍啦，即係呢度開始第一棍啦。基本上咧都差唔多行咗差唔多成個禮拜嘅波幅咁滯嘅都，係啊。咁啊，跟住嗰4日都係得200點波幅噶啦。咁啊，始終都係守住喺2萬，即係喺25,000關口上落徘徊啦。不過整體嚟講咧，即係。都叫做守得住嗰個好淡分水之上，即係我哋上個禮拜俾好淡分水之上嘅，係啊，咁啊只不過向上咧係爭少少動力嘅啫，咁亦都爭少少爭20點啦，亦都到咗我哋嗰個上第二目標啦，咁樣就係啊，咁啊我哋先望下個中線走勢先啦。中線走勢啦，咁啊其實即係上個禮拜都提及過，就係話喂指數咧入翻嗰個中游位置嘅，會出現開始會出現調整嘅，個升勢就要唞一唞要係啊。咁啊整體上面咧都係我哋算係我哋預計之中啦。不過好明顯地就係話港期咧係冇向下出現回吐，反而係做緊一個咧整固嘅走勢，即係橫行整固啊呢啲啊，橫行整固啊，係啊。咁啊但係始終指數咧開始都叫做逼近翻嗰個紅區度啊，係啊。咁啊即係紅區弱勢區啦，咁所以下個禮拜我哋留意住翻港期咧，究竟會唔會守得住 ？sorry 啊，究竟會唔會守得住嗰個市逆添？唔好意思，守得住嗰個紅區啦，然後形成一個咧轉向上行翻去嘅，咁啊，即係亦都即係話，如果出現一個轉向嘅話咧，咁即係會再次轉強噶啦，定係會即係個價一定係會入內紅區度咧出現突破咧，咁就要留意住翻一個重要位置，就係24,500點呢個水平啊，即係個紅區頂呢個位置，係啊，咁所以下禮拜要記得望實住24,500啦，係啊，咁啊我哋再望埋其他啲位啦。咁啊，下個禮拜啦，我將好淡分水咧就擺咗喺24,835至到25,215啦。咁下個禮拜嘅初段啦，都較為即係一開始咧就係會睇翻偏淡少少嘅。咁啊向下就留意我哋先提及過個24,500呢個水平嘅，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個支持位大概咧就係呢一度啦，目標大概啦24,523左右位置啊，呢個位置會有啲支持嘅，係啊。咁啊，若然呢個位都失守嘅話咧，就會進一步擴大嗰個回吐嘅啦。再落多級咧，就係下面呢一個就係24,260
24,264啦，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問題就係如果個先我哋講過啦，佢守得住個24,500，然後 V 翻上去嘅話咧，咁咧就一定要摸實住呢一個位置嘅，就係如果佢上破到啦25,215啦，咁咧就呢個破到呢個阻力嘅話咧，咁咧就會繼續向上挑戰高位嘅啦，係啊，咁啊向上目標啦，先望翻第一個啦，就係25,539啦，第二目標係25,821嘅，所以下個禮拜啦就要留意住翻嗰個好淡分水就係24,835至到25,215，同埋先我都強調講過就係24,500嘅水平啦，係啊。好，跟住我哋講黃金啦，黃金基本上上個禮拜都幾刺激㗎，因為曾經即係嘅 CPI 回落啊，咁啊令到通脹亦都降溫咗，導致到黃金咧見到一夜砰抽上去，好誇張嘅都係啊，咁啊即係大概由4,000蚊關口啦，反彈升咗上到最高4,166啦。咁不過呢個反彈咧，其實未能夠維持落去啊。咁好快咧，亦都回翻落去。咁啊叫做回翻，亦都失守咗4,100蚊呢個水平嘅。咁星期五亦都見過呢個4,050蚊呢個位置，咁短線嚟講，黃金仍然偏向喺低位度整固個走勢嘅，係啊，咁咧我就將個好淡分水咧就擺咗喺呢個4,037至到4,091呢個位置，係啊，咁如果下個禮拜去阻止失守咗呢個4,037嘅話咧，咁咧都係繼續維持睇淡噶啦，向下啦，即係會反覆會試下呢度啦，即係3,995啦，第二個目標係3,949嘅，係啊，可以睇下呢兩個防守嘅力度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短期內佢可以上翻，即係叫上翻4,091，即係挨近4,100蚊個關口位置咧，咁咧就可以機會向上挑戰翻4,131啦，第二目標係4,172嘅，即係近住都係上個禮拜個頂嘅位置啦，跟住係啊。好，跟住道指啦，其實都即係冇乜嘢可以形容嘅啦，其實都全個禮拜都係冇乜起色嘅啦，即係美股即係繼續即係受住即係繼續拖累啦，咁啊道指繼續都係向下沿住嗰個下降通道咧，即係呢度啦，下降通道咧喺度慢落珠咁落啊，係啊，咁啊上個禮拜即係叫道指啊，一直都係俾個好淡分水壓住啊，維持住咧一頂比一頂嘅低嘅形態啦，咁樣係啊。咁啊，即係叫最低叫失守過咧，就52,000點嘅關口嘅，亦都順利到達咗我哋嘅向下嘅第一個目標啦，就係51,800點啦咁樣。咁短線嚟講，暫時都係唔太睇好住道指住㗎啦咁樣。係啊，咁啊下個禮拜啦，咁啊將個好淡分水咧就擺咗喺個52,015至到52,403嘅，係啊，只要啦，跟住如果下個禮拜啦，只要佢可以企翻喺52,403之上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個下降通道咧就已經破壞咗㗎啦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下個禮拜記得要望實住咧52,400點嘅水平啦。咁啊，如果企得上去咧，就略為就會稍稍轉強翻少少嘅，係啊，咁啊向上目標就係52,681啦，第二個目標係52,966嘅，係啊，咁啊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佢52,403都打唔到嘅話，都唔使多講噶啦，都係繼續維持翻睇淡，咪先都講過。咁向下目標第一個啦就係51,496啦，第二目標就係51,170嘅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最後啦，講埋最差嘅納指啊。即係最差嘅例子，即係 AI 股個爆煲咧，即係同埋半導體同晶片啊個板塊都拖累啦，咁咪道指都係繼續係走低嘅啦咁樣。雖然週中啦嘅時間係出現咗反彈，但係未能企穩29,000點嘅關口啊。咁啊星期五咧仲要係即係成個禮拜低位度收啊，係啊，即係去到28,200點水平嘅。係啊，咁啊短線嚟講，科技股咧暫時咧都唔睇，一樣唔好睇住啦。咁我哋都係繼續維持翻睇淡嘅。係啊，咁啊即係所以我哋將個好淡分水咧就擺咗喺一個28,256至到28,698呢個位置，係啊，咁啊即係話下個禮拜如果佢未能可以企翻28,200呢個水平嘅話咧，下個禮拜都大機會繼續向下走，咁所以記得 mon 實住28,200點呢個水平啊，係啊，咁啊向下面咧支持啦，個目標位置就係27,743啦，第二個目標就係27,382嘅，咁啊但係如
果最初步佢可以想企翻呢度28,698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初步咧係有機會解除翻個危機，即係下跌嘅危機。但係上面亦都係阻力重重嘅啦，已經咁啊，上面先望翻啦，就29,078啦，第二目標係29,411嘅，因為上面咧可以啲前頂咧，呢度好多前頂就會較為有啲會阻力嘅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如果要捕捉反彈咧，就需要繼續留意住嗰個走勢咧，記得唔好太擔心啦。咁啊，今個星期啦，即係4個市場啦，重要位置同部署都講咗咁多先啦。係啦，咁啊提一提大家啦，下個禮拜咧港期咧就係期結周嚟㗎啦。咁啊記得唔好咁重注啦咁樣，同埋記得follow 翻我哋嘅 IG 啦。咁我哋 IG 係每日都會有分析出嘅，仲有我哋嘅 Telegram 廣播台係啊。好，咁啊今日分析就咁多啦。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，你哋支持就係我同我團隊嘅動力嚟㗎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